Hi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集嘅中華國標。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如畫國貨嘅中華國標裏邊嘅一個專門店啊。咁亦都係全香港咧最多國標國潮嘅手錶專賣店嘅。我哋今日咧就當然係有啲特別嘅優惠推介俾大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接落嚟咧就去睇下呢一啲有咩優惠俾大家先。如果大家仲考慮緊究竟係想要買啲乜嘢手錶送俾長輩啦，或者係送俾朋友嘅話咧，咁今集咧就可以介紹呢一款上海嘅天倫啦。因為我哋呢一款咧就特別精選翻喺3月份嘅一啲優惠嘅。當然我哋接落嚟咧都會陸陸續續包括咗好多唔同國標嘅品牌啦，同埋一啲國潮嘅。大家記得留意翻啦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嚟講講呢一隻手錶嘅天倫系列先。首先我哋講緊呢一隻手錶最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你見到喺呢一個錶盤上邊咧轉下轉下嘅呢一個咧，其實就係一個擺輪。咁就咁驟眼睇落去咧，佢就好似一個陀飛輪咁樣轉嘅。如果我哋再留意咁睇一睇咧，你就會見到咧，佢呢一個擺輪咧係左右咁轉動嘅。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機械手錶嘅擺輪啦。同埋咧一般嚟講，我哋睇手錶或者係一啲 skeleton 嘅手錶啦，或者係啲自動手錶咧，擺輪show 出嚟咧都唔會成個 show 晒嘅，即係可能都係會show 咗一半啦，或者係遮住咗嘅。但係今次上海嘅呢一款機芯咧就比較特別啦，佢就用咗呢一個人字形嘅一個支架咧，就支撐咗呢一個擺輪上嚟。所以咧我哋睇落去嘅時候咧，就覺得好似浮游咗喺呢一個錶盤中間咁樣。仲有喺12點位置咧，就係呢一個數字嘅時間啦。喺6點位置咧，就係呢一個小秒針。如果佢圍繞住一圈咧，其實就係30秒嘅。我哋大家要留意翻呢一個啦。再加上咧，佢呢一個錶殼嘅 size 咧就係43mm，亦都係好圓形嘅，好舒服嘅睇落去嘅感覺，線條都做得幾好。同埋個錶面咧，亦都係做咗一啲拱形嘅錶面。去錶盤上邊咧，我哋有分2個唔同嘅款式，就係一個係太陽紋啦，而另外一款咧就係我戴緊嘅呢一個菱格紋。顏色上邊咧就當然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啦。而家我手上戴緊嘅呢一個咧就係黑金色。而頭先介紹呢一個咧就係白銀色。當中亦都包括有啲綠色啦，有藍色啦，玫瑰金殼嘅白色啦，甚至乎係一啲比較特別啲嘅出色啲嘅，有呢個玫瑰金再撞翻個藍色。我哋再嚟睇翻個錶陀啦。呢一隻手錶咧，主要咧佢就係自動嘅手錶，所以咧我哋都見到一個自動陀咧喺後邊呢一度嘅。當然，如果係對於一啲翻工族嘅好少喐動嘅話咧，你如果戴呢隻手錶嘅時候咧，你又驚佢可能上鏈唔夠啦，你咧就可以手動上鏈，大概上10幾下咧就已經足夠噶啦。你就可以時間上邊啦，你都可以大概都運行到一段時間，甚至乎1日噶啦。呢一款手錶咧，佢主要咧就係以皮帶為主嘅。任何所有嘅顏色咧，都係用咗呢一個牛皮黑色嘅皮帶啦，或者係啡色嘅皮帶嘅。大家咧嚟到我哋嘅專門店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選擇下自己中意嘅顏色啦。而另外一款咧，亦都係上海手錶。呢一個咧就帶有啲藝術嘅風格嘅。佢咧就係國內嘅一位藝術家咧，蔡斌華先生，就係設計咗呢一個虎形嘅錶盤俾大家睇睇啦。而佢畫出嚟嘅呢一個款咧，所有嘅線條咧都帶有夜光嘅，所以咧你喺夜晚睇嘅時候咧係非常之驚訝嘅。同埋佢另外一個特色咧，就係我哋見到佢個錶耳咧都係做咗一個央色嘅，好似話呢個銀色嘅錶耳啦。而佢下低咧就做咗一個玫瑰金色嘅配搭。所以咧喺呢一隻手錶裏邊咧，啲細緻位咧大家都要留意下啦。而另外一個款咧就係呢一個玫瑰金色嘅錶殼。而佢嘅錶底呢一度咧就做咗銀色嘅錶耳。所以咧我哋睇到嘅時候咧就見到係有個央色嘅設計，係比較特別嘅。而呢一款咧就係叫做虎入奇境嘅系列啦。喺上海手錶裏邊咧，亦都係比較少有嘅一啲製作方式。所以大家咧都可以嚟到我哋嘅門市咧就了解下。呢一款手錶咧，錶背咧亦都做咗一啲透背啦，俾大家睇到個錶座啦，同埋呢一個甲板裏邊嘅一啲打磨啦。亦都係自動手錶。而呢一個嘅限量版咧就係全球500隻嘅。如果價錢優惠嗰方面咧，就要問翻我哋嘅店鋪嘅店員啦。就做緊啲乜嘢限定優惠嘅，因為咧就一定係包保咧你哋滿意嘅。
好啦，咁我哋下一集咧再介紹其他品牌俾大家。咁我哋又係時候講再見啦，下一集見，拜。